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各位觀看呢條片嘅朋友或者網友，你哋可以用1至2秒嘅時間嚟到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作為對我哋嘅支持，等我哋做得更加好。各位網友，你一見到我右手邊呢碟嘢，係咪會話哇好核突啊？或者有人話膽固醇好高㗎喎，咁都食？呢個豬腦好多街市檔都未必有啊？點解啊？走咗好多次，終於我問下個豬肉嗰個人，話點解冇豬腦啊？佢話交晒俾人噶。我拗晒頭，邊個會要豬腦呢？佢話有人燉豬腦噶嘛，餐廳都要噶嘛，乜咁搶手嘅？膽固醇咁高嘅食物都會咁搶手嘅，所以個世界唔好話你哋驚啫，人哋未必驚，話唔敢食嘅。阿媽廚房。今日呢個豬腦我點樣做法呢？就係煲豬腦湯。我曾經問過醫師，豬腦啊煲咩好呢？佢第一句就燉咯。嚇，燉要幾個鐘喎？我唔係好想燉咯。燉或者煲多數都係用川芎白芷添麻嘅，因為川芎白芷對我嚟講呢少少燥啊，加上我哋近嚟都好似有少少燥火，所以我唔夠膽用川芎白芷。咁我用一個溫和嘅方法，就係用豬展肉同埋加啲胡椒薑。作用係咩啊？就係去頭風。去咗頭風之後，會唔會減輕個頭痛或者頭重嘅感覺？豬腦嘅營養都好高噶，你唔好睇小佢啊！嗰個膽固醇比豬肉高幾十倍之外呢，佢有其他好多嘅功效，好似話補腦啦。曾經有個客同我講，佢細時考親試，佢媽咪啊一定會煲豬腦俾佢食嘅，話補腦喎。講起補腦呢，我細時我媽都好中意買豬腦嚟整嘅喎。佢係點整呢？多數愛嚟炒蛋嘅。嗰時人多啊，何來有話膽固醇啦，係咪？今次就諗起我媽整個豬腦，就試下買豬腦嚟整下啦。第一步驟係咩呢？就係沖洗下豬腦，跟住係浸佢一陣。沖洗嗰時咧要小心啲，因為佢好似豆腐咁會沖爛噶。沖嗰時嗰個水夠細啲啦。放落去個碗嗰度浸佢一陣。我哋煲呢個豬腦湯，因為時間唔使咁耐啊，所以我將豬展肉就切片。呢啲係肥膏嚟嘅，係筋嚟嘅，所以我唔會切走啦。將佢切片啦。為咗想佢好味啲啦，我哋加啲鹽醃一醃佢先。我就用最原始嘅方法，就係用刀背中一中佢，係咁啲中碎啫，所以唔使驚個會整爛。大致上完成，切啲薑先。豬腦都比較上係腥啊，所以切啲薑。搞搞個豬腦先。我哋就挑一挑嗰啲血絲出嚟先，有一陣膜㗎。喺嗰度啦，爆一爆啲豬展肉先，落啲薑落去，倒啲豬落去。唔好大力啊，散嘅啦。如果唔係大力一滯，個煲使唔使啊？梗係唔使啦。唔係爛啊，係唔想嘥咗嗰啲爆嗰啲肉汁啊、豬腦嗰啲味嘢。倒咗啲胡椒落去。水滾咧，倒肉落去。嗱，滾咗，我哋跟住落豬腦啊，因為啲豬腦咧要起碼煲半個鐘啊，驚佢唔熟啊。雖然話見到曉曉豆腐咁樣樣，好快熟噶喎，應該噶，但唔係噶，因為驚有寄生蟲諸如此類啊，咁樣樣煲耐啲。
煲好噶啦，啲湯你睇下，係似腐竹煲湯咁樣色嘅。今集已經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嘅收睇。詳細食譜我哋會上傳喺 Facebook 嘅專頁裏邊，有興趣嘅話可以查閱。另外，如果喜歡我哋頻道嘅話呢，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喜歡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